大家好，我係火姐。大家好，我係 Annis。見到 Annis 同我咧，應該大家都知道呢一集咧，我哋都係會講關於 MM2H 嘅一啲 update 嘅。咁你嚟 update 咧係最適合噶啦，因為 Annis 一姐咧係一個星期咧至少去幾日呢個移民局嘅。係啊，因為處理客人啲文件上啊，同埋貼簽咯。咁我哋最近咧，大家咧都係圍繞住一個話題去講嘅啫，就係 MM2H 嘅呢個批出申請啦，越嚟越慢啊！咁大家又知唔知點解呢樣嘢會發生咧 ？Annis 同大家講一講。因為近期咧，點解會出得咁慢啲批文咧？係因為啲官員咧，佢哋依家審批嘅文件當中咧，係比之前嚴謹咗好多啊。係點解會嚴謹咗咁多咧？同大家講一講一啲不負責任嘅中介，未必係中介啊。其實又唔可以講係中介嘅，係應該話不負責任嘅申請者。係因為佢哋咧係俾我哋政府職員發覺佢哋係好多造假嘅文件。你知唔知造假文件咧係有 bank statement 都可以造假啦？咁呢個銀行嘅買賣合約啦，以及咧一啲結婚證書啊，或者甚至乎啊一啲 CTC 嘅文件啊，都可以造假嘅。即使啊佢哋多麼啲聰明啊，做呢啲假文件啊，但係都逃唔出我哋官員嘅法眼啊。所以咧，我哋咧近排就發現到好多咁嘅造假文件啦。就係因為呢啲害群之馬，依家害到我哋就拖慢個程度啊。係啊，而家咧我哋嘅官員咧係會逐個咧去同佢哋國家嘅一啲官員啊去接軌啊，跟住咧仲要係做埋佢哋嘅背景調查。咁咧，如果係嗰個文件咧文件上咧唔足夠嘅話咧，咁我哋會教你係點樣去部署嗰個文件，直到充足啦，跟住過後先會提交嘅咯。跟住過後咧千祈唔可以做假文件。係啦，我情願咧花多幾個月時間咧去執啲文件啦，好過咧嚟做假啦嚇。所以咧，火姐同 Annis 咧喺度呼籲大家咧，如果真係有心要申請大移家園咧，一定要正規申請，千祈唔好走漏洞啊！咁啊 Annis 啦，係咪唔做假文件咧就會100% 批准先？呢一個真係唔可以同你講係可以嘅喎。係咁咧嗱，以下咧我哋就會同大家分析下一般咧係被拒絕、被 reject 嘅一啲原因啦。不過火姐咧喺度要賣個關子啊，因為我哋係按照我哋嘅經驗去同大家分析一般咧被拒絕嘅原因。因為點樣都好啦，咁我哋咧咁多年嚟咧，其實依然保持住大概99% 嘅成功率嘅。咁我哋有好多嘅朋友來自香港啦、台灣啦、澳門啦，新加坡啦、美國啦、英國啦，同埋澳洲啦，都係有成功案例。所以以下記得啊，並不是任何政府嘅立場，只係我哋按照我哋嘅經驗咧做過一個分析。有幾個咧一般會被拒絕嘅原因。好，我哋講下第一個。Annis，下一個咧就係銀行嘅流水單啦，就係 bank statement 啦。最好咧係提供係3到6個月嘅 bank statement 會好啲咯。咁你意思係咪講，如果 bank statement 冇反映到嗰筆定期嗰個要求個銀碼，係咪有機會被拒絕先？一般咧就係我哋建議咧係俾6個月嘅嗰個銀行月結單啦。咁如果係萬一真係提供唔到咁多啦，咁就係我哋係會以定期存款嚟做呢一個financial 嘅嗰個 supporting 咯。嘅技巧就係咧，依我哋嘅經驗咧，如果你嗰筆 balance 喺 bank statement 個 balance 咧係可以 reflect 到個銀碼咧係 cover 咗你要做嘅嗰筆定期或者你要買樓嘅呢筆錢咧，即係生活費。啱。咁有 extra 嘅少少可能作為生活費咧，喺咁嘅情形之下咧係一定批出嘅。咁如果真係發現咧入邊嘅存款唔足夠咧，咁係當然啦，係真係有機會咧係被 reject。但係官員都會有可商量嘅，咁咧佢會問下有唔有其他嘅流水單可以提供得到俾我哋。咁意思係咪話除咗你目前呢個香港嘅流水單，其實咧只要係任何一個其他國家嘅有啲 saving 啊，有啲 statement 啦都可以用啦，係咪？咁
如果萬一嘅情形之下咧，係我冇辦法提供6個月或者3個月嘅 bank statement，但係我又要筆錢喎，我可唔可以即時去做個定期？係可以嘅。係啦，咁如果咧未能提供咧多過6個月嘅 statement，咁又可以用下我哋以下嘅方法咧，就係即時咧做一個至少6個月嘅一個定期存款啦。咁而咧喺度補充少少啦，咁所有嘅 bank statement 咧或者定期嘅存款咧，唔一定咧係跟翻你國家嘅貨幣嘅，咁我哋係任何一個外幣都接受，無論係美金啊、人民幣啊、港幣啊、Australia dollar 啊，或者係英鎊啊，所有都係可以嘅，只要係你嘅資產就得啦。咁如果係主申請人咧，唔足夠嘅話咧，佢嘅配偶依家都可以計算在內。呢個係一個好消息喎。咁咧其實又幾 logic 喎。如果主申請人唔夠咧，係可以用配偶嘅 statement 嚟去 support 翻咧。其實呢個條件就增加咗又幾好啦。係啊，但係都係要提供係6個月嘅嗰個定期存款啊，或者係6個月嘅銀行流水單啊。其實我覺得咁樣都幾 logic 啦，因為如果係2個人一齊噶嘛，咁樣睇埋配偶嘅就更加好啦。嗱，俾一個 tips 大家啊，咁雖然政府咧係冇要求啊，但係咧我哋有一個咧必靈嘅方法啦，即係必批嘅方法，就係如果我哋一睇到主申請人係退休人士咧，我哋都建議咧喺入紙之前咧提早咧同佢攞定配偶嘅息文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永遠都好靈強嘅方法啦。即係如果係我哋雙方都交文件嚟講咧，其實批出嘅成功率咧真係好多嘅。咁佢就唔需要當中到時要再要求補文件咯。咁我哋就唔使牽涉咧中途補文件咧，而嘥咗一啲時間去等待啦。咁比如配偶係有返工嘅，咁咧就係配偶就要提供嘅公司在職證明信啦，跟住過後入息證明嘅流水單同埋資產證明，咁咪會更加好啦。咁你嘅意思即係話主申請人係退休，但係因為退休嘅關係，所以我哋要求睇埋配偶。咁萬一配偶係在職，咁佢亦都要俾在職證明以及收入證明啦。係啦，咁收入證明要俾幾多個月咧 Anna？ 都係俾3個月。好啦，咁樣又好又唔好啦。嘅文件咧係多咗，但係咧可以睇埋配偶嘅文件去 support，咁咧就令到咁批出嘅機會咧就提高咗咯。咁第二個原因咧 Anna， 咁第二個原因咧就係如果係收入太低嘅話咧，就係符合唔到呢個條例啦。比如講你只係嗰1萬蚊，但要帶4位成員嘅話，咁肯定係過唔到關啦。聽清楚吓，雖然你有收入證明，但係咧我哋都要睇下個收入證明嘅比例咧合唔合理嘅。佢講得咧係真係幾 logic 嘅，冇可能1萬蚊要帶4個人嚟噶嘛。我講嘅條例咧唔係政府 set 㗎，都係我哋經驗而去分析嘅。啱，一般可能2個人夫妻2人啊。個開支大概1萬到啦，但係如果你嘅家庭成員有4個人咧，咁我哋就按照個比例，咁起碼你要2萬馬幣嘅收入咯。首先呢個咧係火姐分析嘅，唔係政府講一定要咁嘅。政府咧其實係冇俾我哋一個收入嘅 guideline 嘅，不過係按照我哋經驗分析出嚟。所以如果你家庭成員越多，就建議咧個收入證明咧越高咧就越好啦。咁樣咧先會比較正常比例，咁樣先合理咯。咁第3個原因咧，都有試過係之前又或者係未申請呢個第2階段咧，可能佢係持有嗰個工作簽證啊，或者係持有嗰個叫做學生簽證，係主申請人我講緊嘅。係。咁即是話主申請人之前嗰啲簽證咧，係喺 system 入邊係未 clear 噶啦，即係佢哋 data 咧依然係保留緊佢持有嗰啲簽證係未 clear 嘅。呢度咧要提醒大家，因為呢個咧亦都係幾多人被拒絕嘅原因啊，因為好多我哋嘅同行同我哋講嘅，佢哋咧係諗住自己唔去 continue 佢哋嘅工作簽證咧，而覺得咧佢哋係自動係取消咗嘅。但係原來唔係，即使你之前持有工作簽證，依家冇 continue 嚟講咧，你都需要揾翻你之前嘅 agent 咧去做一個取消。之時咧要通知 agent 去 clear 咗你嘅 data，即係直頭取消咗佢，而唔代表你唔續簽咧就係可以咁嘅，即係可以不了了之㗎啦。就算過咗期都係要取消。係啊，你都要去做個取消，就算唔續簽個工作簽證，都要正式咧叫 agent 去同移民局取消。咁第4個原因咧就係牽涉到係政治人物喺你嘅國家嗰邊。
嗱，呢個咧係啦，如果你係主申請人或者屋企人係政治人物，又或者主申請人嘅背景或者以前嘅家庭記錄咧係有啲政治人物咧，呢個都有機會被拘嘅喎。係啊，5個原因咧，點解會被拒絕咧？可能喺馬來西亞呢邊持有開公司啦。之前咧，你無論係持有呢個 director 嘅身份啦，或者係 shareholder 嘅身份啦，只要係我哋喺審查期間咧發現 SSM 咧係有你嘅記錄咧，咁呢個咧亦都可能係被拒絕出嚟嘅原因啦。咁當然官員都會通知我哋講係點解會被拒絕嘅，就係講個客人會有呢啲公司啦咁嘅樣嘅。係，不過大家放心喎，佢唔會直接拒絕你嘅喎。一般咧，佢會係通知我哋嘅限制，係啦，俾機會你哋咧去再 delete 翻或者係 remove 咗呢個公司去咯。咁所有頭先以上咧可能俾拒絕嘅原因啊，佢係唔會直接 reject 你嘅。一般係叫我哋通知我哋去。令到你哋或者俾機會你哋咧去處理或者候補一啲文件嘅。咁如果當然啦，大家想知道自己會唔會符合條件資格，咁當然係問我哋1對1做一個諮詢啦。係啊，因為再加上我哋係免費諮詢嘅。係啦，咁咧可以揾我或者係揾一姐，或者係可以揾我哋星匯嘅團隊。咁大家咧除咗可以揾我哋1對1咧，亦都有機會可以同我哋親自見面喎。就喺香港嘅講座會啦。係啦，咁我哋嚟緊咧8月8號同9號，我哋都會喺尖沙咀喜來登酒店4樓明廳2點鐘，會有一個馬來西亞第2家園嘅分享，以及一個樓盤嘅推介講座會嘅。咁亦都歡迎大家，如果真係有乜嘢想問嘅話咧，了解咧可以親自報名嚟我哋嘅講座。咁接落嚟，梗係希望大家多啲 share 我哋嘅影片俾你身邊嘅朋友 ，like and subscribe。啱。咁我同 Agnes 咧，一有乜嘢最新嘅消息咧，就會第一時間送完影片俾大家啦。係。大家記得去撳個鐘仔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頻道，我會努力拍多啲關於馬來西亞嘅衣食住行影片俾大家。